點解啲有錢人越嚟越有錢啊？因為呢個世界嘅本質就係缺乏嘅就吸引缺乏嘅，富有就吸引富有嘅。金錢係唔會流去嗰啲缺乏者度嘅，而係會流去嗰啲流量充滿嘅人。假若你最近覺得自己財路好似俾人塞住咗，咁你試下用佢嚟幫你疏通一下啦。呢個唔係迷信啊！天然嘅黃水晶係充滿招財嘅能力嘅。嗱，佢每一粒好似金庫咁樣，你諗下金庫帶你嘅手裏邊，你點會財唔會嚟啊？嗱，對我呢個行業了解嘅人都知道，呢個唔係一個普通嘅黃水晶，呢個黃水晶已經係擁有財運嘅密碼。師傅教下大家點用呢個方法，我唔係對一般人講。喺我做嘅手串裏頭咧，係一定有呢個好特別嘅標誌。咁所以大家用嘅時間咧，多啲許自己嘅願望、財富嘅願望，由呢粒開始，記住呢粒開始就第一個，將你嘅願望一路喺度得閒嘅時候坐車又好咩都好啦，咁就將自己嘅願望，任何願望都喺呢粒珠嗰度，每摸一粒就講一下，每攞一粒講下。將自己整個願望去放書落去，嚟到呢個時候都係4個字叫做大顯威靈。你要記住，每日你都可以做一次呢個動作，但你呢個動作一做就做7次，連續性嘅7次，咁嘅效果係最好嘅。黃水晶一定要戴喺左手度，因為佢左手係吸收呢個能量。如果戴喺右手就會將你嘅財氣慢慢咁泄咗出去㗎啦。你千祈唔好諗住賺幾多錢嚟去攞住呢粒珠。人一定要想象，當你擁有咁多財富，你應該係點樣嘅人？用呢個思路去轉呢個圈，一定要將自己帶入咗呢個狀態裏頭，從最細嘅角度裏頭去諗，每一個細節都係。呢啲要親身帶過呢條手鏈嘅人先知道會點樣好處。將你嘅思維灌輸落，佢會將你嘅思維會更加放大，俾你能夠接受到呢一種財富嘅能量嘅。金錢係一種能量嘅流動嘅，假如佢內心係富足嘅，相信自己一定係值得豐滿嘅財富，咁金錢咧就會自動流向你，用任何嘅方式㗎喎。師傅手上呢一條手鏈係已經注入咗我豐富嘅招財能量，不論你係創業、做管理或者做銷售，戴喺個手裏絕對啱。人見人愛，好多幸運嘅嘢都追住你旁邊。如果你對呢條手鏈係感興趣嘅，可以點擊下方嘅小黃車，將呢個財富嘅機會帶返去你屋企度。有緣嘅你可以心想事成。仲有一個重磅消息咧，我哋係7月份咧係有一個粉絲見面會嘅，大家買咗手鏈咧可以免費參加啦，到時候咧就可以帶埋我哋呢條手鏈嚟同我哋師傅見面啦。咁今日喺呢度同大家講下咧，如果假如到時咧能夠面對面咧，可以親密啲接觸，我仲分享多啲嘢俾大家，同埋大家可以問多啲嘢，甚至有啲嘢做得到嘅，我都幫你哋做㗎嚇。買咗手鏈，如果話想要參加我哋粉絲見面會嘅朋友，一定要去後台聯繫我哋嘅客服預留好呢個名額啦。